Hello，大家好，又嚟到咧 Learn from 姜濤系列嘅第3集啦。我咧係就住姜濤喺27歲生日嘅分享自我檢討嗰度咧，抽出咗幾個值得大家學習嘅成長要素啦。咁未睇前2集嘅朋友仔咧，你哋可以自己去追翻啦。咁廢話少講，我哋直入正題。第3個姜濤教識我哋嘅嘢咧，就係承認自己嘅短板，全然咁樣去接受自己啊。你諗下，科1嘅有幾難啫？我讀點樣讀都讀唔到。我必須要講咧，承認自己嘅短處係內心強大嘅人咧，先做得到噶。咁我用讀書唔叻嚟做例子啦。究竟內心脆弱嘅人，佢哋會點樣面對嘅呢？內心脆弱嘅人咧，更加多係會用一個攻擊嘅態度啦，合理化嘅態度咧。常見嘅就係佢會揾一啲成績比佢更加差嘅人去踩低人哋，咁樣咧可以讓佢哋自我感覺好啲啦。我都唔係最差，佢差過我。咁內心強大嘅人，佢哋又會點樣面對自己嘅弱點呢？就係直接咁樣面對啦。看見、承認、全然地去接受真正嘅自己，喺呢方面係唔叻噶。嗰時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因為嗰時候數學好難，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係咪好勵志啊？但係話俾你聽，我都係唔合格嘅，基礎太差啦。有幾多個人能夠做到真正嘅接納自己呢？以我所見真係唔多，好多人呢都會選擇埋怨啦、排斥自己啦，唔肯放過自己。咁接受自己嘅短處點解咁重要呢？姜濤話俾我哋知嘅係，透過接受我哋嘅不足、我哋嘅短處，繼而發現真正嘅自己係點嘅樣噶，先至能夠放棄唔屬於自己嘅路，走上真正屬於自己嘅路。Accepting. You have to first accept it before you can fix it. You have to accept what you're not. You have to, and people don't want to do that. That's the only way you can fix it. You have to accept it first before you can go on the journey. 所以從社會嘅定義下，學歷至上嘅規條下，姜濤咧的確唔係最成功噶。但係如果從人生嘅角度啦，做自己嘅角度，揾到自己係邊個嘅角度咧，姜濤絕對係遙遙領先。喺到呢度嘅朋友仔咧，邀請大家同我一齊思考下，我哋面對自己嘅短處係用緊一個乜嘢嘅態度呢？究竟我哋係討厭緊自己啊，定還是全然咁樣接納緊自己呢？既然冇人係完美，我哋又可唔可以學習姜濤咁樣，承認自己喺某方面真係唔擅長啊，去選擇見到自己擅長嘅嘢，並且為自己感到驕傲。咁咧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你唔叻啲乜嘢，我哋一齊承認並且擁抱自己，耶！咁我分享先啦，不如我自己咧係數理啊、數理空間、數理邏輯嗰啲咧非常之差，差到你都可能唔信啊！你冇見過咁差嘅人。例如咧，我係唔識睇時間、唔識睇日期噶。假設今日係5月9號啦，今日其實好似真係5月9號。5月9號去到5月12咁樣啦，咁究竟9、10、11、12究竟係4日啊，定係由10號開始10、11、12究竟係3日呢？我成日咧都會錯喺呢啲位度，然之後咧我甚至乎有試過問 AI，請問9號去到12號，這樣是3天還是4天啊？咁樣，咁我就等 AI 幫我 confirm 嘅。唔知點解咧，搞咗好多年呢個 concept 我都唔清噶。跟住又或者另一個例子啦，有次咧隔咗好耐先見翻我表妹啦，跟住我走去問咗佢一個問題，喂，係好耐冇見表弟咯，表弟識行未啊？咁樣，跟住佢答我，表弟而家12歲啦。我當堂呆咗啊，因為我個時間空間感咧，我唔係好意識到過咗10幾年啦，所以我仲問緊佢 BB 仔時期嘅嘢。咁所以大家見到啦，即係可能我喺鏡頭前面啦，表達都清晰啦，講嘢有邏輯啦，好似喺呢方面會比較擅長。但係其實我都有我自己嘅弱勢，咁就係我嘅數理邏輯咧，真係差到一個極點。所以我都唔介意話俾大家知啦，因為今日呢條影片嘅 topic 就係我哋要見到我哋嘅缺點，我哋擁抱佢，並且將自己嘅優點綻放出嚟啊嘛。我唔介意做第一個啦，去分享我自己好弱嘅短板，係啦。咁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你究竟唔叻啲咩，你叻啲乜嘢？係啦，我睇下有冇一啲比我更加奇怪嘅人出現先。好期待大家留言，拜拜。